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開架小巴，咁我就會拎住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同大家講下咧我嘅 channel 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我嘅片咧，就記住要打 LU 就可以睇到我嘅片啦。咁咧，我話緊你哋一下。好啦，咁如果咧大家想睇更多咧，記住一定要訂閱同埋 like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喺今時今日咧嚟一齊開一架神秘嘅小巴，咁就會跌咗落地。boom boom， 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會一齊嚟同大家嚟開一架小巴啦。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小巴嘅車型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放俾大家睇真啲，佢個車轆一度。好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佢有幾多個車轆。2加2係幾多？冇錯，就係4。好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2加2 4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咧啱啱其實唔知講教咗一架小巴，仲教咗啲數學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都考下大家啲你哋嘅數學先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唔講車柱啦。好啦，10加10係幾多？20，冇錯。50加50 100都啱。100加100 200啦。因為咧點解100加100係200咧？好啦，咁大家都話我首先就喺呢度同大家講啦，1加1係2，咁100加100咪就係200咯。大家明唔明？咁50加2咧，冇錯啦，52。好啦，咁我就唔講數學啦，講就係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首先咧就要開咗道門先。好啦，但係咧我開完道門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咧你上小巴唔使嘟八達通嘅喎，係要嘟嘅喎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依家咧一齊嚟開呢一架小巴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一齊開咯，一齊咧嚟睇下佢嘅身體部位啦嘅小巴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如果佢想入油嘅話，咪喺呢度入油咯。OK， 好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唔係想入油喎，冇咗一個胎點算啊？好啦，係啦，呢一度有一個胎嘅士鼻。好啦，咁我就冇嘢係特別需要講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留言啦，我個 channel 嘅名，大家記住我個 channel 喎，係咩？冇錯啦，係 LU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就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。拜拜。